一個高尚住宅呢度 Kenny 就係頭先我講嗰個啦。佢有隻貓，隻貓唔知喺度做乜。好啦，嗱，大家欣賞下呢度先。呢度叫銀湖天峰啊。男主人呢度背咗光都睇到個樣。波子嚟到呢度呢，你睇下佢做咩？成日想飲人哋兜水。同埋食貓糧。貓糧已經收起咗啦。係咪好綠呢？呢間屋青蘋果色。入埋間房啊！入間房睇下。好，我哋跟住波子，我哋入間房睇下先，嚟。飲咗水。唉，算啦，就洗兜，一人洗兜。係啦，飲人兜水啊！嗱，扮晒嘢啊！好啦，呢度一間大房。嗱，呢度就係入翻我哋屋企唔係烏溪沙，西沙呢度就會入翻去㗎啦。喂，團團唔好啊，團團。呢度。你睇住啊，睇住啊，睇住啊。哇！呢個係喎，佢啲地盤喎。係啊，我隻貓嘅嘢嚟㗎。好，出去，咪陣間貓狗大戰啊！真係打交啊！好，出嚟。